雨之下，路面嘅情況幾乎都睇唔清楚。冇帶遮出街，西裝褸都擋唔到風雨。紅磡海底隧道亦都水浸。天文台係喺夜晚嘅8點45分發出黃色暴雨警告，10點05分改發紅色暴雨警告，唔夠半個鐘頭之後再改成黑色暴雨警告。受到一股活躍嘅偏南氣流所影響咧，一個強嘅雷雨區咧喺黃昏嘅時候咧喺廣東西部咧係發展咗出嚟啦，並且逐漸咧由西向東咧係移過嚟咧影響我哋嘅。比較大雨嘅時間咧就係今晚嘅10點至11點呢一個鐘頭裏邊啦。咁啊其實咧就係見到咧就係多區都錄到咧係超過50毫米雨量嘅。咁而最大雨嘅地區咧就係喺呢個九龍東啦同埋呢個港島嘅。咁呢兩個地區咧普遍咧都錄到超過80毫米雨量㗎啦。天文台預計未來2、3日，本港仍然會受到唔穩定天氣影響，呼籲週末期間想外出嘅市民要留意。而渠務處就呼籲市民一旦發現到水浸，要向佢哋報告。無線電視記者譚美琪。